哋已經喺埋一齊3年噶啦。啊其實我都唔怕老實同你講，因為我男朋友佢老婆咧就啱啱先應承話同佢離婚嘅。係我知道大家可能聽到呢句話就覺得我係第三啊，或者係咩嘢咁你係咪第三啊？唔係啊，我係受害者嚟噶。點解係受害者呢？因為當其時我識佢嗰陣時，我根本就唔知道佢係有家庭嘅。我哋係一個廠裏面工作嘅，咁佢係我哋廠裏面個領導仔嚟嘅。平時咧上落班咁，佢都冇提過佢有屋企噶，又冇提過嘅，你可以查噶嘛。一個領導仔嘅，佢應該都唔係18、22歲啦，最起碼都30、40歲啦，係咪啊？係，但係其實我哋平時都有出去食飯噶，平時我哋都有同學嗰啲同事聚會啊呢啲噶嘛。包括我哋食完飯之後，佢都會約我去佢屋企坐噶。我冇見到有屋企有其他人喎，佢屋企嗰度真係有啲女性住過嘅都有痕跡噶，咩其他嘢咩底褲啊乜呢啲衫褲啊咁都冇噶，即係一啲都冇，即係乜嘢都冇，就係佢咁樣。係就咁其實你可以問下佢噶嘛，你當時可以問下佢，你到底係咪有婚姻嘅咁樣噶嘛？其實當其時咧，我有問過嘅，係佢自己咧就話佢係單身嘅。你話佢當時係咁同我講話，哇！你一個人執得咁時正噶？佢話係啊，佢比較中意有潔癖咯，咁佢都係咁講啦。即係你暗示過咁樣去問過佢。係啊，我話你呢一個男人係嘛，單身寡佬嘅，咁啊執得咁奇利嘅嗰啲屋企啊咁。佢話佢平時有啲潔癖啊，咁就係中意執正咁咯。咁啊，當其時我仲讚佢。但係佢40歲咯喎，40幾歲、50歲定係幾歲啊？佢40歲左右。啊，咁如果佢40歲咁，我就想問你啦，佢有咩理由冇結婚啊？佢曾經有過，但係佢離咗。咁後尾咧？咁而家咧？而家就係當時咧，佢同我表白嘅，佢話咧可唔可以俾一個機會佢，話佢想中意我，佢話可以俾個機會可以照顧我。當其時我諗住佢人又靚仔啦，再加上又係我哋公司嘅領導，其實我哋喺埋一個廠嘅，大家脾氣性格啊都比較熟悉嘅，我諗住我哋就喺埋一齊，當時就俾個機會佢噶啦。嗱，咁其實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遇到咁樣嘅，係唔小心俾人哋做咗2+1嘅？咁呢個姐姐你咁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係咁樣，證明你真係唔精明。唔係，就係當其時我真係話，我諗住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真係佢對我真係好好噶。我收尾先發覺，原來佢有家庭噶，都係1年之後噶啦嗰陣時。你係1年之後發現佢有家庭？係，我係1年之後我先發現佢有家庭嘅，有老婆嘅。佢老婆喺鄉下，咁佢仲埋有一個女嘅。咁其實我當時我好嬲噶，我覺得你當時點解你要咁樣去同我表白？你話要係嘛？要我俾個機會你，但係你又冇同我講過，你有家庭嘅。後邊佢同我道歉，佢話佢係因為唔同我講實話，係因為佢當時又驚我介意，而且佢同佢老婆咧。你覺得介唔介意咧？你話咧？佢話佢唔同你道歉，即係佢同你道歉，佢瞞住你係驚你介意。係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啊，係人都會介意咧，姐姐。咁佢係咪攞個肺嚟講嘢㗎？佢話佢同佢老婆其實已經係名存實亡噶啦。名存實亡，點解仲係叫老婆咧？點解仲唔拜拜呢？係因為佢哋而家當時佢屋企老母有 cancer 啊，要照顧，然後佢個女咧仲要高考，所以咧佢就冇辦法。點會冇辦法咧？個老母 cancer 嘅可以佢自己請人照顧噶，點解要個太太去照顧咧？既然名存實亡嘅。其實當時我都好嬲嘅，我係諗過同佢分嘅，但係話晒佢又證明佢真係愛我喎。佢有幾愛你啊？佢送咗我一個30萬一套房俾我啊，仲寫埋我個名。首付定係存款啊？如果30萬都唔方好得去邊噶啦？首付。哦，
佢俾咗30萬首付你，寫咗你個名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如果我嫁個老公，我嫁咗過去，可能成套樓都係我嘅，我哋兩公婆供，或者係佢，或者係就算係佢嘅，咁我都係光明正大擁有嘅。邊個供啊？咁嗰套屋？嗰套屋嘅話名係寫我嘅，然後嘅話供就平時佢都會俾嗰啲有時會俾，有時又冇俾，就我俾，即係反正大家咁一齊。哦，所以你覺得佢唔係呃你，佢係真心中意你嘅？係，因為你話諗下一個男仔，佢可以幫你供一層樓啊，供一套樓俾你嘅話，咁肯定係對你係真嘅，係嘛？冇可能邊個有咁大手筆30萬大嗱嗱30萬俾你？咁然後呢？然之後就係我諗住肯定係對我好噶啦，我諗住同佢喺埋一齊嘅。點知舊年年底嗰陣時，佢老母咧又過咗身。咁上個月咧，我男朋友咧都同嗰個女嘅提咗要離婚噶啦。但其實嗰個女嘅咧就唔肯放過我男朋友，佢又仲查到我屋企。知道我喺邊度住，佢過嚟揾我，佢話佢有咗，佢話叫我同我男朋友要分手。但佢有咗，佢二胎係咪啊？定係生啊？二胎。二胎。係。但係是我咁我問你啦，咁你話你男朋友好中意你嘅係咪啊？係。好中意你，咁佢點會同佢老婆有 BB 呢？其實。我當其時我都好嬲噶，你話唔係嬲，我而家同你分析，所以我都唔知啊。我而家就同你分析啫。咁既然佢好愛你嘅，佢肯定唔碰佢老婆噶，係啱唔啱啊？係。咁問題係佢而家碰咗佢老婆喎，佢碰咗佢老婆，即係佢對你不忠咯喎。我知。我知，我爹哋媽咪都咁講，因為佢當其時嘅話，佢哋嗰個女嘅咧就係揾到我爹哋媽咪嘅地方，就話我破壞佢家庭，所以我爹哋媽咪都話。咁你係咪破壞佢家庭啊？咁，小圓姐姐，你有冇覺得係因為其實我都係無辜嘅啫？我真係唔係有意破壞佢家庭㗎。我當初我真係你係無辜，你一開始你唔知道，但係1年你係識咗佢1年之後你知道，係咪？係，我1年之後係知道。咁你1年知道，咁點解你唔分呢？佢都唔分，點解你仲唔分呢？佢仲喺度佢仲喺度同佢老婆喺埋一齊。但係當其時，我諗住佢已經送咗套樓俾我，同我供我個首付。咁佢同我講，佢話盡快會同佢老婆離噶嘛。咁佢盡快，問題係盡快，佢俾個時間你係幾時啊？咁又冇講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佢係咪喺度拖緊你啊？係，但係呢件事到依家呢啲情況嘅話，咁其實我都係想揾個好啲嘅解決方法啫。咁你想點解決啊？咁你想點解決啊？嗱，你個未來家婆死咗啦。咁其實佢自己而家呢啲情況嘅話，佢可以自己生活噶，佢有個女都咁大。咁我而家我都有咗 BB 噶啦，我之前我都落咗2個噶啦。如果我再落嘅話，我可能我身體以後都做唔到媽咪噶啦，係嘛？我問你咧，你老豆老母做咩工作噶？佢哋係工廠打工嘅。你屋企有幾兄弟姊妹啊？我有個大佬。你有個大佬啊？係。嗱，你睇下公平，你識唔識睇公平啊？嗱，呢個嘉文嘅你自己睇下啦，嘉文話你自己攞嚟嘅，你睇下幾多人喺度鄙視你啊，姐姐阿妹妹。係，可能好多人都覺得我係應該嘅，但係你哋可唔可以諗下我？我之前我真係唔知，咁我之前為咗佢都落咗2個，我而家我咁你唔係話喎？如果你識咗佢1年左右，你冇理由1年落2個噶，姐姐。
咁當其時佢係同我講，佢話佢哋兩個已經冇咗感情噶嘛。咁冇感情嘅，點解一直持續呢個婚姻呢？就算佢阿媽有事啊，姐姐，就算佢阿媽有事，你都可以服侍佢噶。點解佢叫佢老婆服侍呢？唔叫你服侍呢？係因為佢唔想我辛苦。點解咁？既然你嫁得俾佢嘅，點解你唔可以做呢啲嘢呢？點解人哋嘅老婆可以做，你唔可以做呢？你係天生2+1命啊，定係點樣呢？你話俾我知。唔係，其實當其時我同佢講過，我話可以盡快同佢老婆嚟嘅，咁我可以照顧佢阿媽子。佢同我講，佢話係因為佢個女要準備高考嘛，當時讀緊高中。佢個女準備高考係咪？係。阿姐姐，你知唔知呢啲係借口嚟噶？你唔覺係借口嚟嘅咩？要麼就個老母，如果佢有心中意你嘅，佢就即刻俾到名分你啦。使咩一拖再拖啫？但係我知噶啦，我而家知道佢之前係拖住我噶啦，因為點啊？因為佢而家佢屋企個老婆都有咗，咁我哋兩個而家同時有咗，咁我冇可能再落啊！而家我都係想同佢叫佢老婆咧可以讓一讓，起碼點解要叫佢老婆讓呢？點解呢？你話俾我知。因為佢哋已經冇感情噶啦，咁冇感情點會有 BB 呢？啊？冇感情點會有 BB 啊？你年輕過人哋啦，你夠係咪？咁理應係佢愛上咗你，佢應該唔鬥佢老婆先係噶嘛？咁點解又鬥咗佢老婆呢？點解又有咗 BB 呢？咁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點解。點會唔知啊？呢個男人兩邊走咯。你今年幾大啊？你以前結過婚未噶？我而家單身啊，嚟過一段。咁喺邊度搵唔到男仔啊？喺邊度冇男仔啊？大把噶，你睇下，我一叫成噸噶，點解你搵個有婦之夫呢？係，咁我當時真係一開始諗住佢條件，你唔好一開始啦，咁佢條件係好嘅，一開始條件係好嘅，但係後邊你知道佢有家庭啦嘛？咁感情都已經付出，其實我覺得小圓姐姐包括直播間呢啲人，你哋應該可以理解啊，女性係比較感性化嘅，咁一旦開始，咁你都要理智噶，阿姐姐，你咪害咗你自己一生啊！你以前有冇小朋友嘅？冇小朋友，咁即係等於係龜女嚟嘅你。你龜女，你走過去做後底乸，你覺得你值咩？因為我而家咪有咗我自己嘅 BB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咗你自己嘅 BB，咁人哋有女呢？咁或者人哋嘅老婆生埋個 BB 出嚟呢？咁我放喺呢度，我離婚，我放喺呢度，咁個小朋友你養唔養啊？嗱，你自己又陀住個，我作為佢老婆，我到時候我生咗出嚟，我俾咗你帶。然之後我分你老公一嚿錢，我走，咁你點帶？我問你，你而家係2個小朋友嘅後底乸，再加埋你而家個肚嗰個，你點行落去？我問你。所以我而家就想問下你啊，我真係唔知。你問下我啊，嗱，我叫一個男士上嚟啊，嗱，呢個叫阿 wing 嘅，你唔好嘎嘎聲啊嗱。如果係你哋會點做啊，阿 wing 哥？靚女，你唔好咁天真啦，佢係要同佢老婆離婚，早就離啦，梗係離唔到先至唔離噶啦。你估離個婚咁容易噶？要分家產噶，大佬啊！佢要分俾佢老婆分家產噶，佢要分好多俾佢老婆噶啊！你會咁容易離噶？最後講到都係講錢嘅咋。如果嗰個男人係冇錢嘅，你願意跟佢啊？咁簡單啊？唔使生活啊？啊？人嘅盡頭就係生活啦，要面對現實噶，老細。但係佢願意同佢老婆離婚噶喎，唔係我嗌噶。佢講你又信，男人爆佢氹你嗰陣時，咩都應承你噶啦。你咁閪傻嘅，佢講咩你就講啦，佢就信噶啦。
老豆姓咩？佢都未試過老豆姓咩啊？都未信啊！信你講你信佢。咁佢老婆係咪又唔肯嚟？佢而家咧又唔肯打胎。點解要打呢？我光明正大有嘅，我唔係暗對你有嘅，我點解要打呢？我老實同你講啦，做到最後最蝕底嗰個就係你嘅咋，你無名無份個細路仔啦，到時入唔到人哋家門口，人哋唔會認噶，佢老婆唔會認嗰個細路仔嘅，分唔到家產嘅你，我同你講。唔係佢老婆認唔認嘅，就算我同佢